佢都暗嘅。O K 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呢個 O K 喎，幾清喎。啲嗰啲係啊，soft 即係防塵，不過太遠，酸太遠都唔得。新即係大咯，得個係啊，我覺得佢可能都飛得兩下，飛得兩下定。雖然都係以走為主，已經夠對付我哋啦。但你影出嚟都係唔上下質素嘅。哇！呢隻嘢好得意啊！塞下啲嘅，即係都仲有幾多飛到嘅啫。其實都暗嘅喎，呢度。一定啊！如果唔係 video 都你啱啱全部暗咧，反而唔使着光嘅，咁咪就係啊，紋到爆咯。真係因為你有啲光有啲暗咧，你撇咗啲暗嗰啲地方咧，嗰啲光係爆㗎。佢就浸咗粒水會高啲啊，上次。其實依家水底應該就係我哋上次嗱，上次係因為呢棵有隻貓喺嗰邊行過嘅，呢棵樹唔驚啫嘛。呢棵樹係浸咗㗎嘛。上次啲唔係啲咁嘅樹葉嚟嘅喎，係啲硬嘅枝嚟嘅喎。我哋上次見佢企嘅地方，應該而家就係水底嗰啲枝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即係而家啲水高咗應該係。阿媽行過，阿仔走咗去到阿媽喺度。喺嗰邊。好啦，阿媽喺度等下你。